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而家就會測試呢個 BFU2Z 嘅游水版本狼牙㗎。咁你就會見到呢度多咗個英文字 Raytooth 嘅。咁呢個狼牙咁有咩特別呢？就佢攞咗呢個 IPX8嘅防水認證啦，咁就可以抵受到3米水深，兼且可以連續抵受24小時咁耐㗎。咁大家點樣測試呢？咁當然啦，佢而家就配對緊呢部 HTC 嘅手機啦，係啦。咁陣間就會用佢嚟播歌嘅。咁顧名思義啦。講得游水嘅話呢，咁就當然要連埋呢個耳筒都一齊做埋防水先至叫可以做到游水㗎啦。咁而家就成隻浸晒落去啦，咁就披住首歌先，係啦。咁但係大家會發覺點樣聽歌呢？咁當然啦，掹埋先，就會駁住呢個喇叭嘅。係啦，大家聽到而家就係播緊部手機嘅歌啦，咁就可以校翻大細聲啦，同埋可以轉下一首歌上一首歌都得嘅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，係啦。抹下手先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嘅話，大家會有個疑問啦，游緊水嘅時候，萬一唔小心甩咗個耳筒點算呢？咁甩咗個耳筒，咁呢度咪會入水咯，係咪？跟住就唔使驚嘅，因為我哋亦都考慮過呢個設計㗎，所以嗰個機芯入邊係做咗呢個防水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會見到，即使嗰個窿位入邊唔小心入到水嘅話呢，部機都係絲毫無損㗎。係啦，咁測試到呢度呢，當然要試埋呢個打電話 O 唔 OK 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打個電話過嚟試試啦。你有人能找好，大家趁事情未到，啲歌幾靚。心也仍未太到，我想講出你打緊俾我咯。係啦，咁當電話響嘅時候就會見到呢度會閃燈啦，係啦。OK， 可以講兩句啦。Hi John，what are you doing？ 係啊 ，very fine 㗎，係啦。嗱，咁而家 hold 住條線先，咁就駁住落呢個3.5筒啦。嗱，咁我哋咧點樣可以模擬翻收音咧？就將部 iPhone 啦，透過條3.5嘅 cable 咧，就插翻落部 DV 機度嘅。咁插咗落部 DV 機度就聽唔到外邊嘅聲音㗎，淨係聽到部 iPhone 入邊嘅聲嘅啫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！大家而家應該會聽到我用緊呢個藍牙同大家講嘢嘅聲音啊，咁就會喺部 iPhone 嗰度出翻嚟嘅。OK， 咁大家就可以聽一聽浸完水之後嗰個感覺係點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收翻線先。係啦。係啦，大家就會發現，當講完電話之後呢，佢亦都會自己跳翻做繼續播歌嘅，咁就會有翻個連貫性啦。因為仲有一樣更加奇怪嘅測試就係呢個咖啡測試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大家可能會覺得，萬一我呢隻嘢唔小心跌咗落啲污糟嘢度點算呢？咁佢入邊咪污糟晒咯，咁唔使怕嘅。我哋呢隻藍牙有個特點就係，你只要喺水入邊揈下佢，揈翻乾淨佢嘅話，即係例如你游完海水，咁佢鹹㗎嘛，咁你只要攞啲淡水浸一浸佢，沖翻乾淨佢嘅話呢，咁部機仍然繼續用到嘅。OK， 咁呢個測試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多謝大家觀看。OK。